麥貝兒同埋鐘一憲去到會展出席電影嘅首映，佢仲大爆做嘢之前坐地鐵遇到一個奇怪嘅阿叔同佢貼到實一實。我喺度諗點解嗰個人咁近同埋有啊，就係好驚啊，知唔知？跟住然後咧，後尾我以為太逼，咁我冇理由即係我諗住體諒人哋啦，點知咧後尾到啲人落晒車，佢都係咁樣。好啦，唔好再喺度啊！冇啊！成架車到我哋兩個喺度，跟住我即企喺度望住佢咯。啊！你望住佢。你望住佢咪仲嗨？阿叔嚟，跟住佢即刻咁。你對回眸。係啊，好驚啊！所以之前有人提議過咧，香港咧效法日本咧，即係女性車廂，其實好啊，我覺得係啊，因為真係好尷尬，好似嗰個情況咁，我都唔知道應該話，喂先生你可唔可以唔好貼咁近？因為真係係啦，太逼啦，因為真係咁，我覺得如果我去鬧佢咧，嗰下我唔知佢有心想非禮我噶嘛，咁我就會覺得太過體諒啊。自己都嚇到咁，你仲為人着想，真係太過好人啦。而同場嘅 Kelly Jackie 就透露，班 friend 好擔心佢冇拖拍，呢排都密密介紹啲男仔俾佢識。好煩，喺 WhatsApp 開個 group， 跟住就將我同另外一個男仔加入去，跟住咁樣轉頭。呢件事係原來 WhatsApp 可以咁樣用嘅咯，都係圈內啲 artist 朋友成日都好戥我擔心，因為佢哋識咗我好幾年啊嘛，所以我咪繼續自我增值，要學煮嘢食咯，咪就係仲 keep 緊。係啦，呢排煮下嘢食咯，又係 keep 住，係啊。啲好嘅。因為我問過，真係要留住男人嘅心，係留住個胃先啊嘛，我記得㗎，我有㗎。